你睇。我哋一鑊發牌，你叫我點冷靜啊？部長，請你解釋一下，點解我哋不獲發牌？因為一籃子因素。乜嘢一籃子因素？咪就係一籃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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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籃子因素啦。請你唔好狗説一籃子。你有份 BA 報告嘅，你攞出嚟啊！我哋好高分㗎。拎出嚟啦！冇報告，基於機密條例，我唔可以公佈。如果你黑色個箱裏邊唔係有啲嗱喳嘢嘅話，你怕咩我哋睇啊？我就會。喺份報告裏邊，我哋唔係排最尾嘅。大和通常務，本澤，你而家係咩態度啊？就係你一個人太長進，未曾發牌就去揾700幾人翻嚟，而家又要裁咗320人，完全啊係你嘅商業抉擇錯誤，亦都根本唔符合呢個唔符合公義。乜香港而家仲有公義嘅咩？喺香港而家俾你哋搞到黑就係白，指鹿為馬。係你哋同我講，電視係社會最基本嘅需求，係唔可以冧嘅。所以而家咪增發咗2個牌，多咗1倍嘅競爭咯。但係你哋淘汰強者，用你哋嘅一籃子因素扼殺咗我哋，咁樣係公義咩？其實呢啲係內部會議成嘅決定嚟嘅，所以我哋常務永遠都唔會話唔聽呢個內部會議成員話嘅。但係啲成員話，佢哋只係向常務你提供意見嘅啫喎，最後拍板做決定嘅係常務你喎。你啲成員跳晒船啦！你班人有事嘅時候就推卸責任，而家呢一間公司同冧咗有咩分別？冇錯，我哋呢一行係最需要人才，就係因為你嘅一籃子，搞到個個人嘅夢想冇晒。其實我都好唔開心啊！我唔想再睇到你喊啦！你唔係演員，你係部長，你做翻你應該做嘅嘢就得啦。你嘅感情喺呢一度係冇用噶。仲有你啊！唔該你實事求是，唔好再語言藝術，黑就係黑，白就係白。喺我記憶當中咧，我好似冇講過話
冇好似講過話，冇好似講過話，我唔會犯錯。咁你既然有錯嘅就認啦，認啊！佢係唔會認錯嘅，佢從來未認過。所以，我哋今日就要同佢做個了斷。唔該你做翻一啲大人物應該做嘅事，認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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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嘅面子令到你唔可以認錯。如果你真係咁樣諗嘅話，你就大錯特錯啦！你做錯嘅唔係淨係對我，你嘅語言藝術係欺騙咗我哋所有嘅媒體，一次又一次，仲有一次又一次咁樣欺騙咗我哋所有人。其實咧喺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我覺得呢件事應該係 put behind。你真係唔好再激嬲我，我已經好容忍㗎啦。你睇下而家嘅香港，啲人生活得幾咁辛苦，一出世就要爭床位，買奶粉又要走遍18區，讀幼稚園就要呢啲家長真係瞓覺瞓足5日先攞到申請表啊！有得讀書啦，但又俾你洗腦。出嚟做嘢要搬出去住，我份人工只可以夠住一間8間房。到而家連市民最基本嘅免費電視，你都要搶走埋我面貓。大家話佢究竟係咪男人？佢究竟有冇承擔？聽到未？我哋向廣大嘅市民交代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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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交代。冷靜，大家冷靜，冷靜啲。我經過長年累月咁去評估，冷靜啊！我哋要循序漸進，俾多時間去評估，先諗到正確嘅決定啊！得啦，冷靜啲。而家我哋要翻去 office 先。又用呢一招。